少少每人講少少自己嘅角色有咩特別，好冇？好，首先 Ian 就係飾演林千帆嘅。林千帆特別在就係佢特別瘋癲啊個人，即係好似好神經質嘅，即係成日都唔知佢係諗緊啲咩。即係以往自己演過嘅角色咧，其實都係可能捉住嗰個核心，就係譬如可能佢好樂天嘅，或者係點樣。但係發覺林千帆冇一樣個核心係可以捉得住，即係佢每一集又唔同咁樣，每隔幾分鐘又轉咗第二種思想咁樣，咁所以係好難捉摸，好奇怪，好跳脱嘅一個人嚟嘅。好，咁啊 Lockman 咧就係飾演呢個李世達係暴風隊嘅。咁佢係一個屋企環境比較好嘅背景啦，咁所以咧佢係一個不知天高地厚、一個氣焰嘅年青人咯。咁所以佢講嘢係口沒遮攔嘅。咁但係去到後期，終於知道原來個天係咁高，個地係咁大，咁一個好大嘅打擊就令佢相對變得冇咁乞人憎啦，係一個咁樣嘅成長經歷啦。A.K. 就係黃天成啦。如果要為天成嗰個英文名，我會為佢改做 Number， 因為就係 Number One 啊。因為佢喺劇入邊咧，佢係打冰球入邊係差唔多最勁嗰個㗎啦。都係同我以往做嘅角色好唔同啦。以往都係由低開始練起又唔識，今次就跳開晒所有步驟啦，一嘢做最勁嗰個。咁所以天成就喺入邊，佢哋好多佢哋嘅一啲假想敵啊，或者係一啲夢幻嘅競爭對手。咁但係你拍出嚟咪真係要拍到你最勁，咪要好多嘗試盡力鏡頭魔法，盡量令自己做到最勁，當自己係木村。你有冇睇過？睇完之後有冇覺得自己真係似木村？我未睇嘅時候都覺得自己鏡都覺得似嘅我係未睇嘅時候都覺得自己似。穿雲，嚇死！嚇跳點先點入咗嚟都幾多。你有冇試下模仿木村嗰啲嚼頭嗰啲動作？係啦。佢特登喺度揾人哋張相點樣擺 pose， 然之後話可唔可以幫我影過一張啊咁樣。但係導演有冇用先得㗎？唔係導演係自己嗰啲空餘時間滿足自己啊！有機會就 po 上呢個 social media 俾大家睇下。但係拍完之後有冇覺得有木村嘅影子啊？都係嗰句啦，未拍嘅時候都已經做啦。我應該問下對手。你哋覺得佢有冇木村嘅影子？影子就似嘅，佢比較黑啊嘛，啲影通常都黑。影子係有嘅，影子當然似嘅，其他就不予置評。但係你哋覺得邊個係上手上得最快學冰球？呢度多謝，係多謝。覺唔覺得關因為你運動員嘅底子？好謙虛啦。唔係，因為一開始其實係唔慣嘅。以前譬如打排球咧，嗰個訓練係你嘅重心要向前，隨時要準備周圍飛救波咁樣。咁但係反而今次即係溜冰係要你長期可能保持個重心喺中間啲嘅咁樣。咁開頭有啲唔慣嘅。咁但係後尾拍下就發覺原來多年訓練嘅功夫冇白費，因為嗰個耐力好夠，即係隻腳好夠力。我哋拍緊譬如有啲畫面係要俾人罰啊，要去不停咁流啊，咁嗰陣時就會好似啲耐力就派上用場咁樣咯。但係拍運動嗰啲鏡頭咧，其實一個 take 要拍好多次，你最高峰你要拍幾多次？哇！拍到導演話唔好啦，不如真係揾個替身睇下，唔得，唔用替身咁樣。咁咪堅持咗幾多 take 嘅？你哋有幾多 take 最高？我如果能夠盡量做嘅話，都可能係即係盡量10內搞掂咯。差唔多。但係因為有啲招係用替身，係因為嗰個真係未學嘅嗰科，嗰科係下策㗎，我仲練緊上策啲嘢，所以我真係搞唔掂啊！就有一兩下嗰啲好特別嘅 move 真係要我要用替身幫手咯。即係類似破冰轉身咁樣。類似嗰類型嘅嘢，但係真係一啲好特別嘅 skill 嚟，即係佢哋同我講話係一啲連冰球員佢哋都比賽係唔會用招嚟嘅。即係表演，即係做花式咯。咁你哋 making of 嗰度咧，係咪 full 啲人曬之後，跟住係去即係絕對係唔可以去廁所嘅，好複雜。複雜去到嘅多少少程序啫，嗯係啊，多少少程序啫。平時就好快噶嘛，咁就得㗎啦嘛。咁而家要拔，如姐咁樣咯，係啊。即係反而呢個會唔會係都能夠唔去就唔去？飲少啲水。又冇喎，呢個又冇洗手間呢個就冇考慮咯，因為都係多幾個步驟啫咁樣咯。咁我覺得係隻鞋咁樣。係啊，因為咧其實着嗰對冰鞋你要綁得緊啊，如果唔係嘅話，你會好容易拗柴或者你會用得唔好啊。咁所以綁嗰個鞋已經好攰啦，每次綁完一半嘅時候已經哇好攰啊咁樣，但係你仲有嗰一半要綁埋，所以你係就算休息幾耐或者點樣嘅話，你都唔會想除咗對鞋去咯。咁你覺得成個辛苦啲定係呢一個？
我就覺得成個辛苦啲，因為我今次就戲份比較少，係啦，咁個戲份比較多，咁我就覺得成個辛苦啲嘅。同埋成係啊，同埋成個嗰個辛苦係因為我哋要，因為今次有好多 gear 喺身啦，咁我就可以忽略身體愛智波波啊，係愛智咗啦，已經比達咁啦，已經去到。但係嗰個成個辛苦係你真係要除衫嘅人哋收工，你都仲要做嗰陣功課，嗰下先辛苦。Ian 你覺得辛苦嘅位？辛苦嘅位就係因為我哋全部冰上拍嗰啲咧都要等冰場商場閂咗門先通宵拍，所以我嗰陣時係連續可能最長通咗10日宵咁樣，咁但係其實 daytime 都仲有其他工作，咁所以係試過可能有40個鐘冇休息過咁樣。咁同埋因為我哋拍嗰陣時係真係落手落腳打嘅時候會出汗㗎嘛，咁冰場又好凍，咁但係拍完未到你嘅時候，你坐埋喺一邊等嘅時候，其實就係會好容易攝親，所以其實好多人都病咗，我哋演員啊、幕後工作人員，咁所以係呢一方面比較攰啲，同埋真係對冰鞋每次都要着10個鐘。我想約人哋沖涼都好。我哋已經去到嗰啲唔係冇得瞓覺啦，嗰啲叫瞌咗，所以叫做。係啊，真係沖個涼就要出門口咯，就喺車嗰度瞓咁樣。但係會唔會着咗嗰套即係 gear 之後，有時照鏡都好尖尖，覺得好有型？會㗎，起碼着完條冰鞋之後高咗先啦。但係全部人一齊高。咁起碼啲箍帽啊，啲箍帽嘛，係啊，喂咁啊。隊長你都穿 OK 嘅，OK 啦，我哋好 friend 㗎，串得㗎，係啊，佢冇串我 OK 㗎唔係穿，我 OK 㗎，好 friend 㗎，玩下㗎咋，係啊 OK 㗎。係咪突然間覺得着制服係即係拍啲制服戲特別係啊？有種好 charm，男仔一定有呢啲少少嘅幻想㗎嘛。冰球都嗰個又係咪制服啊？又唔係㗎，我覺得反而係嗰個運動嗰個好勝嗰個，同埋你練到嗰個滿足感係男仔，我諗應該好沉迷嗰樣嘢嘅。係。咁邊個有感情線嘅部分咧？如果冇理由個個都淨係做運動㗎。大家都有喎。你都有嘅，你對於呢個冰球嘅感情相當於濃厚。係啊，咁啊係，我親吻個冰面啊，咁啊。係啊。阿 Ian 係咪同張子晴係有啲對手戲？都有 ，Christy 係因為佢本身係冰球運動員啦，咁但係其實佢演戲係睇唔出佢係第一次。咁同埋我覺得係好好嘅，因為我自己成日都覺得如果我睇電視嘅話，其實好似個演員如果好自然嘅話，我都會唔覺得佢做緊戲，咁我會容易代入多啲。而佢就係做得好自然嘅。咁其實長時間都同佢係對手戲嘅，因為我哋又係感情線嗰啲，即係會感情線有冇都有嘅，友情又好點樣都即係都係感情。愛情其實愛情都有嘅，喺同天成。係，但係愛情係好複雜㗎。我覺得呢套劇當中嘅愛情並唔係三言兩語解釋到，但係有嘅，唔會令大家失望。咁你哋幾個對戲嗰啲場口係充滿火藥味嘅，因為係唔同隊㗎嘛。我哋有冇都有嘅，都有即係有愉快嘅對戲，亦都有啲唔愉快嘅一啲對戲嘅。咁所以其實就啱啱學羅明話真係好抵睇嘅，即係入邊佢個感情係因為太多人啦，好多嘢。隊入邊同隊嘅會有一啲唔同嘅感情瓜葛。即係不論係友情又好點都好，唔同隊嘅都會有，咁又會有可能喺唔好嘅階段時候發生，好嘅階段都會有發生。同 Lockman 對戲就係一個好愉快嘅經驗第一次，因為佢個角色，我哋有一場戲係其實一大班人，差唔多全部演員都全部喺晒度，咁啊跟住佢其實要宣佈一樣好凝重嘅嘢，好有型咁樣宣佈嘅，係啦，真係好似兩班人要談判咁樣，咁但係嗰排佢就失聲，佢把聲係一路講嘢咧，就一路有個機制聲，而同時間係唔會，我自己都我嘗試盡力控制，係控制唔到，但我控制唔到邊一粒音走，咁所以咧就好有驚喜啦，大家都好期待，好期待，大家都喺度。哇！幾時又驚笑喎？我記得日豪喺我右邊捉住我，又唔知幾時到喎，但係突然間你又無端端我冇心理準備，你又咪我一下喎，咁樣所以大家可能啲 bad shot 係咁樣喺度震，相當開心。係啊，後期得明，你得翻嗰得曬啊！你有冇聽你原聲啊？我冇聽到，好好笑。想聽你個原聲喎。即係可能公開呢段花絮，呢個製作花絮，即係我哋公開爭取要公開下。你可能要公司搞啊，翻呢條片出嚟。係啊，真係要剪。哇！嗰場真係拍咯，相當精彩嘅。係啊，我都好辛苦啊，娛樂咗大家。咁 AK 有咩難忘嘅場口咧？嗱，Ian就難忘 AK 啊。難忘，我有一場好難忘嘅，同阿 Will 拍嘅，嗰時就係拍攝嘅初段，咁就咁啱就喺年頭啊，好凍，
咁就平時我哋着冰球嗰啲衫都好多啦，就喺室內度嘛。嗰日忽然間就要去一個公園，九龍灣隔離嗰度。咁就夜晚天蒙光去拍，咁即係大家要着背心，我哋練波。但係嗰陣講真體感係得2度3度喎。跟住我同阿 Will 講，你即係大家都已經話 sell 晒 cam， 大家先除嗰件衫啦。你準備好未啊 Will？ 準備好啦，嚟啦！跟住我好記得講對白咧係一路講嘅時候，即係我條鼻涕係。死啦，去咗先啦！阿 Will 望住我，跟住阿 Will 又講啲好認真嘅嘢對咗我。我內心係一直都 sorry 阿 Will，sorry 阿 Will，sorry。跟住佢就話 AK 不如你買一條鼻涕先。捐兒，即係劇招或者劇情。係啊，佢又冇咁大條嘅，但係佢係有個水印喺度咯。見到咯，見到咯。雪就雪唔翻上去喎。但係個鏡頭影唔到你。影到啊！就係影到啊！就係影到啊！要 retake 咯。要 retake 啊！要 retake。可能佢哋有啲嘢 pick 咗阿 Will 先嘅，咁去到我邊就知道用唔到啦，就要再嚟過啦。咁今次你嘅澎湃又係啲觀眾又好着重你哋究竟邊啲多邊啲少啊？喺度數氣氛，數鏡頭。哇！好啊，你啊數啊，數死佢哋啊！今次好多人啊，因為一隊你當可能佢一隊有分 line 1、2、3嘅，咁一拎咗 line 可能已經有5個人啦，咁即係一隊有15個人係最少，咁我哋呢度都已經可能有2、3隊啦，然之後再加埋其他隊，祝你哋好運啊！同埋我覺得即係睇個劇唔好搞到自己咁大壓力啦，即係專心去欣賞成套劇，因為我覺得劇係大家一齊嘅共同努力嘅一個成果，即係哪怕係我呢個角色只係出場到1場，但係佢有功用，咁我覺得呢個角色就已經係成立㗎啦。所以我覺得就係咯，輕鬆啲啦，大家因為得嗰40幾分鐘，大家不如睇 enjoy 咗佢好過㗎嘛。你哋想套劇即係觀眾睇套劇攞到啲咩 message 啦？今日同導演傾啦，啱啱仲講嘛，佢好想將痛苦點樣，即係人遇到痛苦或者遇到困難點樣去面對佢，擁抱佢，佢想呢個重點帶出，而魔定係大家好熱血入呢個運動。同埋導演都講咗話，當如果你冇希望嘅時候，你點樣繼續走落去？佢就係想講呢啲嘢咯。我覺得其實當中都同導演討論到好深入，跟住其實我自己本人就覺得呢一個只不過係用冰球去包裝嘅一套講緊世界、講緊現實嘅一個故事。即係其實每一個人除咗冰球以外，佢哋日常生活都有佢哋各自嘅煩惱。咁但係佢哋要點樣去從一個冰球，又或者可能從同啲隊友相處啊，又或者係有啲乜嘢去啟發到佢哋去解決自己嘅問題，或者面對自己嘅問題，我覺得呢樣係可以啟發到大家。因為我相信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煩惱。你哋咧，咁你哋自己現實中點解決自己嘅煩惱？睇冰上火花咯，睇幾次冰上火花？睇幾次20集，睇四五次。咁睇冰上火花之前，就要聽個主題曲。係啊，又聽完幾十幾次主題曲，再睇幾次冰上火花。我想問你哋曾經試過最痛苦、最難行嘅係咩？現實中最難捱嘅階段啊，可能係入行前啦。係啊，因為應該可以咁講啦，跳舞仲係dancer 嘅時候咯。咁自己跳舞嗰個舞種 locking 唔係啲乜嘢大路嘢嘛，咁所以就會有個掙扎喺度咯，就會我想做我中意嘅嘢，但係有陣時就因為佢令到佢變咗工作，咁因為工作帶嚟嘅壓力令到跳舞冇咁純粹咯。我覺得嗰個階段嘅自己係最辛苦。我都係入行前。即係嗰個試與唔試係咪最後一次機會俾自己嘅嗰個階段係最難捱咯，因為又開始覺得年紀大，又開始覺得件事好似成功嘅機會越嚟越渺茫，又要對屋企人負責任，但係你又負唔到呢個責任，咁就好多嘢種種嘢加埋，你覺得好嗰陣時嘅壓力係幾大嘅？我就反而調翻轉，我係入行後，因為自己入行前都係即係由細到大嗰個信念就係天道酬勤，即係。以前細個好多嘢目標想實現，譬如做運動員嘅時候代表香港或者點樣，即係嗰啲係真係可以自己通過努力或者訓練點樣去一步一步達成。咁但係入咗行之後就發覺個無力感重咗好多，即係好被動，所有嘢都唔係自己控制到。反而呢一樣嘢就令到自己以往嘅信念有少少崩塌啦。咁你要接受呢一個轉變，其實都要頗大嘅勇氣。last 你哋拍咗咁多運動題材，再揀一種去拍嘅話，你哋下次想拍乜嘢咧？
我一定係揀足球嘅，因為真係細個自己中意玩嘅運動，即係想玩一個拍一個劇係開頭個訓練可以參與少，就唔使參與嘅參與少啲啦。真係呢件一件自己識嘅嘢，咁就足球係好想玩，好想拍嘅。又可以覺得自己似碧咸。又唔好咁有講，碧咸嘅影子咯，都係係啊，純影子。我就嗰啲我想試下嗰啲雜耍型嘅運動咯，即係可能例如係劍球啊嗰啲啊、搖搖啊嗰啲咯，因為自己有陣時都中意玩呢啲嘢嘅。係啊，點咧？絲帶舞，絲帶舞都攰啊，絲帶舞都相對攰啲啦已經。啱睇錯咯咩？可以着嗰啲好緊身嘅衫。但我唔中意着緊身衫喎，人哋中意睇你着緊身衫。我都係玩搖搖算啦咁樣係。呢啲因為呢啲又要即係啊，好又要拉筋咧，係啊，所以就遲啲先係啊，隔多年先玩翻啲輕鬆啲係，或者速疊杯啊，速疊杯啊，即係突啪嗰啲咧，係啊。咁樣可以拍到15集都幾勁。就考驗下究竟係咩故事咧，用乜嘢去包裝咧？係啊，速疊杯對我嚟講有啲乜嘢意義咧？係啊，然之後成個鐘都係睇我哋突都幾有趣㗎，好睇㗎，期待喎呢套劇我已經。會夜晚2點鐘播咯，取代娛樂無道。柴價唔多A 人咧，一陣咧。我絕對係賽車啦，係啊，即係有型啊，賽車又中意速度。睇唔到樣嘅喎，做賽車手，我哋遮晒嘅。戴頭盔，唔緊要，我哋今次冰球嘅頭盔總有啲方法會睇到嘅。一定有 close up 嗰啲眼睛穿嗰啲咁樣嘅，就足夠。臨尾講個 M 杯係大家記得支持冰上火花嘛？好，好3、2、1 roll。係咯，大家記得支持冰上火花。3、2、1 roll。大家記得支持冰上火花。我乜都冇望到，我望個空隙。